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睇我哋素顏人頻道嘅短片。好啦，睇完片之後啦，如果覺得我哋段片幫大家嘅話，記得訂閱我哋頻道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好啦，去到MC 嘅第31條，三衣留意後邊有12個零啦，咁係有16進制數。要轉咗一個二進制數啦。點樣做呢？一開始第一步我哋要將佢變成一個16進制數嘅 expand form 展開式啦。留意啦，右手邊就係由16個零次方開始數啦，數到最左手邊嗰個數其實係16嘅13次方，所以第一項變做3乘16嘅13次方啦。再加個 E 係14啦，乘16嘅12次方，加後邊成紮都係0啦。然後點呢？我將個3變做括弧2加1，乘啦。16係2嘅4次方乘括弧啦，再13次方，加14變咩呢？就8加4加2括住佢啦，再乘16都係變2嘅4次方啦，乘括弧係12次方。然後計都係2加1括弧啦，乘2嘅52次方，再加啦。第一括弧就係2嘅3次方加2嘅2次方加2啦，刪括弧啦，再乘2嘅48次方㗎。好啦，然後點呢？我將佢化簡啦，變做2嘅53次方啦，加2嘅52次方，再加2嘅51次方啦。再加2嘅50次方，再加2嘅49次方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要嘅答案啦。好啦，希望呢條片幫到大家啦。咁大家記得share 俾身邊嘅朋友啦，叫埋一齊睇啦。多謝大家嘅時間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